究竟係邊個洩漏咗風聲？40零萬都可以買層樓，依家仲送埋家電禮包，仲有產權車位，邊度有咁大個蛤乸隨街跳啊？我唔信，我唔信，一定要跟我去睇，我一定要睇，我去睇，去睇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依家入到我哋呢個咧3房2廳2衛嘅設計嚟嘅，入門口餐廳、客廳一體廚廳設計。鏡頭跟過嚟咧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啦。再褪出去咧，就係一個我哋嘅生活陽台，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半山湖景噶。鏡頭呢邊跟過嚟咧，其實可以睇到咧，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區嚟嘅。右手邊就係一定我哋嘅客房，左手邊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啦。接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我哋嘅兒童房，呢個一半面積都係我哋贈送噶。入嚟咧最後呢間咧就係我哋大套間嘅主人房啦。睇下我哋嘅設計啊！ OK， 落到嚟呢度咧，頭先除咗我哋睇嗰個單位啦，依家仲有70方嘅2房單位，仲有108方嘅4房單位，依家先係600蚊到700蚊一尺噶吓，總價40零萬，依家6萬蚊人仔，2000蚊如果唔到，即刻可以上車做業主。最緊要嘅、最重要嘅，依家仲係現樓發售，即刻攞起電話 call 我睇樓啦，快！你覺得呢度就完啦咩？仲有我送埋嘛5萬蚊家電大禮包俾你吓 ，OK。 你覺得完啦咩？仲有送埋多個產權車位俾你，即刻 call 我 ，OK？call 我。